大家好，好耐冇同大家去記錄一下最近一啲投資股票啊，或者個美股啊、港股呢啲咁樣嘅心得啦嚇。早排真係相當之繁忙，亦都有時唔係太有心機。不過呢排咧就可以開始重新記錄一下，係一啲我嘅諗法啦嚇。本身我自己咧就攞嚟自己做投資 reference 啊。嗱咁呢條片咧主要都係想講下半導體嚇。我開始咧就思考過而家呢一個投資相關 channel 嘅嘢啦嚇。會盡可能少講一啲比較。好似同新聞媒體講嘢，譬如話之前見到自己拍過好多關於地緣政治啊、油價嗰啲咁嘅嘢，但係呢，其實呢係希望可以未來呢，如果講嘅話呢，都係會講下一啲思路啊，譬如我點解會覺得呢個板塊係好啊，或者邊啲資金有啲 rotation 啊，都會同大家分享一啲我自己嘅睇法嘅。我係細沙啦，嗱呢個 channel 呢，事先聲明咧 disclaimer 呢，就唔係有任何提供任何投資意見嘅，純粹係吹下水嘅啫嚇。係 for 其他嘅用途絕對唔係投資意見。今日講半導體。其實呢，如果大家即係喺我呢個 channel 都拍咗一段時間，雖然呢就係我自己用啊，但係呢講半導體相關嘅嘢呢，應該係我開咗嚟講最多㗎，因為本身我係一個長期嘅半導體投資者。睇翻上年大概4、5月嘅時候啦，即係2025年啦，關稅大戰嘅時候咧，咁我最推介大家買嘅咧就係呢一個 SMH 係我當時候買得最多嘅 ETF 嚟㗎嚇。SMH 即係追蹤呢一個半導體指數啦，或者你可以話當係費城半導體嘅 reference 啦。咁呢一個指數當時候咧都係非常之好 choppy 嘅啫，其實好挫、好波動、大跌嘅因為嗰時關稅之後啦，係嘛？長期嚟講，半導體都可以話係科技股，特別係 QQQ 入面一個好重要嘅組成部分最近咧，其實咧，如果大家睇翻喺3月、4月，即係呢個打呢個伊朗啦，係嘛？石油價格上升啦，開始有通脹嘅苗頭啦。嗱，呢啲嘢咧。係市場已經開始 price in， 但係喺嗰段時間呢，美股係出奇地喺伊朗嘅戰爭差唔多要結束嘅時候呢，就爆升嘅由其實納指都係跌咗11-2%之後呢，就係重新破頂，升到而家25,600到啦係好強嘅S&P 亦都突破咗7000點啦，大關啦，7100、7200到啦，係咪？其實如果你睇翻市盈率嚟講呢，係相當昂貴但係又有另一個角度去思考，就係今年呢個季度嘅業績呢嘅增長EPS 嘅增長呢，係過去5年嚟講呢係最勁嘅，係拍得住2021年。當時係有一個季度咧，係增長成20-30%、20幾個 percent 嘅印象記得但係當然啦，增長得咁高，而嗰個指數亦都係創新高咧，其實亦都係一件非常大家需要謹慎嘅，因為永遠咧喺呢啲時候咧有機會已經係喺週期嘅第一步嚟啊！我自己咧就係非常謹慎嘅，雖然我仍然都係大部分可能都係7-8成倉位但係問題係你喺個市況咁高嘅時候咧。特別係熱火朝天，係好似呢啲半導體嘅，譬如話存儲啦，即係 memory 嗰啲HBM大家見得最多嘅就係、你如果見到現在好多嘅股票 app 咧都會講，就係譬如話香港嘅就追蹤呢個韓國嘅指數啦，係嘛？ Samsung 啦，係嘛 ？HK Hynix 啦，係嘛？呢啲股票我冇買㗎，全部都冇買。美國嗰邊就 MU 啦，美光科技啦，係嘛？同埋 Sandisk 啦，咩希治好名叫做 Seagate 啫咁呢啲股票咧，其實全部咧都係做HBM memory 即係其實係存儲晶片。存儲晶片其實就根本就係喺數據中心裏面，即係訓練人工智能需要用到嘅記憶體。本身咧，如果大家睇翻美光科技咧，大家都對呢隻美股有熟悉嘅話咧，其實根本上係一隻非常周期性嘅股票嚟嘅長期嘅表現都係唔係特別好但係突然間喺呢個半導體呢個記憶晶片 memory 嘅半導體
出現一個 shortage 即係個非常之嚴重嘅供給短缺。咁當然啦，短缺嘅情況下咧，佢哋已經係將所有嘅供應咧，全部都賣到2028年咧已經賣晒㗎啦。咁呢啲股票咧就係升得非常之強啊。另外一啲咧仲有一啲叫做咩光通訊啊，係嘛？硅光子啊等等呢啲咧，咁咩 AAOI 啊等等呢啲股票咧都係升得爆晒廠啊。所以你可以知道咧，其實咧喺呢段時間咧，特別喺戰爭完咗之後咧，半導體個升幅係非常之勁。但係點解我認為咧半導體有可能咧係會出現一個非常之有可能出現一個中期調整啊？即係咩叫中期調整咧？大概我以跌30%為一個起點。嗱，現在如果就咁睇 SMH 咧，其實由高位咧已經跌咗十零個 percent 啦咁佢咧其實呢個半導體指數咧係追蹤住好多，包括頭先我所講嘅 Sandisk 啊、美光啊，係嘛？當然就係有啲龍頭嘅，譬如話呢個台積電啦，係嘛 ？NVIDIA 啊、AMD 啊、ASML 啊，係嘛？近期炒得好勁嘅 Intel 啊，係嘛？仲有另一隻嘅新貴 ARM 啊，或者好多啦，係咪先啊？咩 Marvel 啊、Marvel Technology 啊等等，有好多唔同嘅晶片咧，都係炒得好勁啊！但係咧，究竟半導體仍然係咪值博咧嚇？我自己咧就對於雖然我係半導體大好友啊，但係我仍然係相當抱住好謹慎。如果大家睇翻之前我喺1年到前啊，都係呢段時間拍嘅幾條片都係講 SMH 啊，當時我強力推介買入嘅，因為200蚊當時嘅股價係200蚊以下咁我大手買入咗好多，非常之多大量嘅，都佔我倉位超過10%嘅當時候半導體係但係其實咧，因為當時關稅大跌啦，納指其實都係跌咗20鬆啲個 percent， 咁半導體跌得更加多嘅，當時係跌咗40幾個 percent 之後咧就係一個好強力嘅反彈，有當時大概上年最低嘅位置 SMH 咧係180至190蚊附近啲水平，去到今年最高超過570、580㗎啦升咗2倍，接近200%，由低位去到高位，咁講緊係1年連一個指數一個咁大嘅 industry 你都可以升到咁多，你可想而知嗰種嗰種即係一種非常之延伸我喺技術分析嘅形態嚟講都叫做非常延伸。如果睇翻再早個大概2-3個禮拜前咧，費城半導體係出現咗一波連續升咗超過應該係16-17日，我冇印象記得係嘛？係歷史上係好似比呢一個千禧科網股爆破都出現先有個咁強嘅升浪好耐都冇試過嗰個咁強嘅升浪。咁當然啦，我揾咗一啲關於問咗一啲喺人工智能度揾到一啲資料啦。當然咧，人工智能咧就自己要 fact check 一下唔一定係啱嘅。咁但係咧有一樣嘢都幾可以肯定咧，就係無論你依家半導體即係話呢個人工智能啦，係嘛？光刻機去到晶圓代工台積電啦，係嘛？去到 CPU 啦，嗱最近炒嘅 CPU、Intel 啊、AMD 啊、ARM 啊等等啦，去到存儲晶片 memory 啦，呢個閃迪即係 SNDK 啦，係咪？Seagate 啦，係嘛？三星同埋 HK Hynix 等等好多嘅，其實都係出現咗一種部分係出現咗一個好嚴重嘅 bubble。怎睇 Sandisk 呢一個存儲晶片，其實咧年度低位係30-40蚊，可以炒到1700蚊，即係升咗超過升咗50幾倍一年裡面嘅股價升過50幾倍。另一樣嘢就係唔係話代表佢升得多咁當然啦，但係有一個問題就係半導體究竟有啲人已經開始講佢係咪已經脫離咗周期咧？我係持相反嘅意見，雖然我從來都覺得。你要買入一個板塊，一個科技嘅板塊，最好都係喺週期嘅底部咁我成日都係根據呢個 Howard Marks 即係呢個Orchard Capital 嘅老闆呢個，佢成日講咧就係、喂你喺週期底部買入咧，咁你價格相對一定係平好多別人恐慌嘅時候我貪婪，但係現在整個其實咧半導體已經開始出現一種疲態。近呢幾日你見到納指開始跌，而半導體係跌得更加快嘅咁日日咧好多股票咧都係4-5%、4-5%咁樣跌，係咪出現一個
見頂回調啦，係嘛？另一樣嘢就係今年開始而家係 price in 呢、一個利率上升，咁利率上升當然啦係永遠都係對科技特別係高 beta 值嘅股票咧係相當不利嘅。嗱，今年同上年最大嘅分別就係現在嘅股市係喺歷史高位附近，好貼好貼。上年係經過一輪大跌，半導體大跌之後咧出現非常好嘅價值，咁但係現在所有嘢都係歷史高位，完全睇唔到有咩值博空間。其實你可以睇到，永遠啲資金都係轉嚟轉去，但係半導體已經係一個非常擠擁中嘅擠擁嘅交易。其實個情況咧又係有啲似2021年當時候年尾大概10月11月當時候納指創出當年最後嘅高位咧16,200點啊！咁之後咧輾轉去到第二年咧，納指係跌咗超過30%。係咪今年一定會出現呢？因為當時候經濟數據係非常之差啦，2022年。通脹高到去9%咁高，咁聯儲局暴力加息，加上經濟衰退嘅疑慮啊，當時候係非常之差。但係現在當然啦，美國嘅嗰個 CPI 3.7、3.8係咪好離譜呢？少少高唔係好低，但係今年要再減息嘅機會率空間相對低。咁呢一樣嘢咧係會對風險資產咧有一定壓力㗎。其實你會開始見到一啲傳統嘅金融板塊或者一啲另外一啲板塊，譬如話好似你見到保險股啦，係嘛？或者我呢個 channel 都有講過好多保險股啊，係嘛？咁譬如話傳統嘅，譬如話 Visa 啊、Mastercard 啊，或者呢啲做諮詢嘅 MSCI 啊，係嘛？其實佢哋個相對硬淨程度咧係遠遠比呢個半導體強好多啊！半導體係一路咁一陣咁向下跌。究竟係一個調整定係其實係一個中期跌浪嘅開始呢？我傾向相信半導體係有可能調整超過30%係唔出奇嘅嚇。咁當然啦，有可能係睇錯，咁睇錯咪睇錯咯。反正我自己對於一個概率嘅思考呢，就係喂，你要思考就係向上。現在如果我唔賣，不過本身我係揸住 SMH 嘅咁現在呢係 disclaimer 呢，我係冇持有咁，但係你向上嘅空間已經係非常之收縮啦，因為你已經好貴。但係向下嘅空間咧可以好多。半導體係一個週期板塊裏面嚟講咧，如果大跌嘅話咧，3-4成只係一個起步，跌5成係成日都發生嘅嚇。咁有啲人咧就話：喂，頭先我都未講完，就係佢覺得半導體板塊今次咧係會出現咗一個歷史上今次係一個 exception， 即係話今次同以往唔同啦。永遠呢個週期嘅榮景係永遠 on and on， 咁呢樣嘢係不可能啦。同人類可以有長生不老咧，係完全一樣嘅。但係其實呢樣嘢係不可行嘅，因為譬如話點解我覺得譬如話 memory 啦，係啲記憶體呢啲係必定係一個週期股咧？其實好簡單啫嘛。本身呢啲安全邊際，本身技術門檻相對低嘅嘢，喂，而家今日睇。中國有一間即係最大嘅中國入面自己嘅 memory 嘅廠咧，就準備上市啦，係嘛？咁話説嗰個估值咧係比騰訊更加大啫，講係4萬零億呢個 market cap 咁大市值嘅嘢，咁即係話咧未來現在呢一刻個供應咧可能係有少少樽頸，但係28年咧、29年咧係唔係一定樽頸？唔一定嘅喎。係嘛？一旦突然間有大量嘅供應嘅呢啲股票，好似啲 SanDisk 呢啲，講緊一年升咗50倍，咁暴跌一半閒閒地根本上係我自己保守估計佢可以跌70%咁當然啦，唔好俾我烏鴉我噏中啦。其實老實講，佢跌70%，現在講緊都係翻返去，都仲有幾百億市值嘅喎，即係以前講緊佢咧係幾十億嘅啫，係嘛？咁你話喂？幾百億其實都係唔錯啊，係咪先？咁但係問題係，喂，現在個估值嗰個瘋狂嘅程度咯，係完全係離晒譜。有啲人咧就用另一個角度啦，就係、是、用一個估值嘅角度，佢話：喂，美光科技嘅 MU 啊 Micron 呢隻另一間最大嘅 Flash Memory 嘅公司咧，咁佢嗰個市盈率係好低，但係咧要預期呢個一樣嘢就係、是，永遠呢啲咁嘅半導體呢啲咁嘅記憶體咧，係睇落去。越平市盈率嘅話咧，就係越大嘅陷阱嚟嘅嚇。
永遠都係㗎啦。咁我自己覺得今次咧係唔會有乜嘢嘅，因為當你有咁大嘅需求，而個入場門檻相對低，就絕對係會有人增加供應嘅嚇。咁呢樣嘢係不可能唔發生嘅。咁好似琴晚 Seagate 咁呢個老闆佢已經講得，喂，其實咧可能已經28年已經係見頂嘅咯。咁開始就一陣一陣咁下跌，而家開始好多人之前追入去咧就相當恐慌嚇。咁我自己覺得就係永遠咁擠擁嘅交易，我從來都唔會參與㗎啦亦都唔會話走去沽空佢。咁當然啦我自己覺得，如果你係一個普通投資者嘅話，你唔係 trader， 你唔係一個好技術或者你係一個好資深嘅交易員咧，你千祈唔好走去沽空，係嘛？咁我自己咧就係只係做啲最高勝率，亦都最舒服、最安全嘅嘢咁另一嗱呢段就講完啦，呢半導體講完咧，就係另一樣嘢，就想講講我自己對呢個 software 軟件類嘅公司咧係都有一啲興趣嘅，都係相對上我覺得係可以值得我自己會留意啦亦都唔係投資意見嚟嘅。邊啲係service 類嘅咧？即係呢啲譬如話software 類咧，係咪？即係之前咧驚呢個人工智能Anthropic 咧呢個即係 OpenAI 嘅最大對手咯佢嘅出現有機會令到好多嘅 software 類嘅即係軟件類嘅公司，包括邊啲咧？係嘛 Adobe 啦，係咪？咁有呢一個做呢個，如果係大家係會計師嘅話咧，你會知道一個公司嘅 Intuit 啦做呢個 accounting 嘅 software 㗎。咁accounting software 咧當然係就有 QuickBook 即係有 online QuickBook 咧，有啲做過會計師做 bookkeep 嘅人咧都會識得呢一間公司呢一個 software 啦。咁呢個母公司嘅 Intuit 啦係一間巨型嘅 accounting software 公司，係跌得非常之多跌咗超過一半嘅。咁另外就係一間龍頭啦，就係做呢一個 outsource 嘅呢個嘅IT 嘅，就係呢一個 ServiceNow ServiceNow 啦有好多嘅疑慮，就會覺得佢哋唔掂啦，係嘛 CRM 啦，係嘛 CRM 即係呢一個叫做 Salesforce 係嘛 Workday 啦，係嘛，仲有好多不能盡錄咁多咁但係咧你要知道咧，當時候喺1、2月嘅時候，當呢個 Anthropic OpenAI 或者有好多消息公佈出嚟嘅時候咧，佢哋咧都係跌得相當多其實咧我長期係有持有 ServiceNow 咁 ServiceNow 咧其實咧係一間非常之唔錯。如果你就咁睇基本條件嚟講咧，喺未大跌之前，即係好似上年年尾嘅時候，大概佢係接近200蚊150、160蚊到啦，係嘛？咁佢上年最高嘅時候咧就係230至240蚊。Adobe 嘅話咧係一間大家知道啦 Photoshop 啦，好多嘅廣告公司都會用佢哋嘅 software 啦咁佢亦都有陷入呢個 AI 嘅新嘅功能，但係其實呢間公司係跌咗之非常之多。佢最低大概跌到去接近200蚊邊咁佢歷史高位喺21年嘅時候係接近700蚊，咁即係足足跌咗70% 落嚟㗎，其實。Intuit 咧呢間 accounting software 咧，其實上年都仲創出新高830、820蚊度啦，係嘛？咁最低今年跌到300零蚊，都係跌咗60%。有一樣嘢就係，喂，大家對呢個人工智能出現嘅疑慮係非常之恐懼。咁但係咧近期佢哋嘅跌勢已經開始放緩啦。咁究竟會唔會rebound 咧？其實咧我自己嘅利益申報咧係我對呢啲公司係非常有興趣。用一個概率思維咧，其實諗法咧就係純粹你睇到純粹估值上啦咁估值上比起過往佢哋咧大部分咧都係低咗50% 嘅。如果用 forward PE 啦，係嘛，甚至用 price to sales 啦、EBITDA 啦、whatsoever 啦，好多嘅技術指標你睇到咧，唔係技術指標 sorry， 估值指標都睇到佢哋係相當平嘅。最平相信就係 Adobe， 以前佢嘅 forward PE。不嬲都係35至40倍嘅 multiples 咁現在咧其實只係得翻10倍。你可以用一個咁嘅概率去諗啦。現在當佢250蚊係嘛？向下嘅 downside，咁如果佢再跌20%，咁即係10倍跌到8倍啦，係咪先？8倍就變成一隻公用股咁嘅級數嘅市值啦，嘅 multiples 即係嗰個 PE multiples 咁佢增長大概係12%。咁唔錯嘅喎，唔差嘅其實係。咁咧
cash flow 啊、free cash flow 啊等等都係非常之好啊，負債都係非常之少咁，所以你可以睇到，喂，當去到咁低，咁你最多跌到10-20%，咁已經係非常之差，非常之縮個估值嘅空間好有限。咁但係向上擴張嘅又點睇呢？現在譬如話14倍嘅 P/E， 咁佢過往平均10年啊，大概係40倍。我當佢攞中位數。我當佢40倍，嗱，我當只係攞擴張一半嘅估值，即係當佢20至22倍。咁現在股價都要升50%喎，即係由240至250蚊升50%，即係升125蚊，即係大概翻上370蚊度。嗱，呢個可能性係絕對存在，出現咗一種叫做不對稱交易嘅不對稱回報嘅情況嚇。咁即係話你嘅風險 downside 可能係相當低10%啦，當你係咪？好啦，中長線啊，呢度講緊。Upside 50%甚至更多，如果上翻1倍嘅話咧，咁即係話佢嘅 P/E 嘅擴張咧就去翻28倍，都係比佢平均40倍係低好多好多，比平均低咗30%。嗱，咁咧就係啦，市場究竟願意俾呢啲software 公司幾多 multiples 咧？幾多 PE multiples 咧？呢個係一個好難去計算，好難講嘅。有講ServiceNow 平時過去10年大部分時間都係100倍 PE。嗱，100倍 PE 咧，對於增長股嚟講其實好合情理嘅。大家唔需要見到個 multiples 咁高啦，好驚嘅，因為佢嘅增長咧係比Adobe 快好多㗎，係有20至21%。譬如啱啱連呢個季度都有21%，之前嘅季度更加快。咁但係當然啦，但係大家就會覺得 AI 係咪又會取代佢咧？咁佢嘅 PE multiples 咧就由100倍、82倍就落到而家40-50倍啦，係咪 ？Forward PE 更加低21倍。嗱，從來冇見過咁低嘅，有上市過去嗰10零年都冇見過2字頭嘅，其實。咁就可想而知咧，現在係相當低，比起平均嘅過往咧係低咗50至60至70%，即係佢個 PE 起碼低咗一半㗎啦。又係概率思維。股價由最高230至240蚊，去到我買，即係我買入啦嚇。其實我持有啊，咁我係90零蚊啦，當佢係咪90蚊啦，好唔好？講佢90蚊啦，咁即係跌咗60零個 percent。嗱，咁即係可以話 ，OK，咁現在收縮咗好多 ，forward PE 20零倍。如果 forward PE 可以翻上40倍，咁即係升1倍啦，係咪？即係翻由100蚊升到大概翻200蚊。嗱，如果冇嘅50%，咁即係話大概20零倍升翻上30零倍，咁都係一個 make sense 嘅數字嚟嘅喎，係嘛？向下嘅 downside，如果講緊2027年嘅 forward PE 21倍，嗱，咁你對於一間20零%增長嘅公司，當然可以再壓縮嘅，係咪？但係你越壓縮，第二日均值回歸。個反彈能力就更加高，即係好似當年2022年 Facebook 曾經由320零蚊跌到最低係80比90蚊，係嘛？當時候一樣咁啊 ，multiple 係縮到係冇得再縮嘅，其實係嘛？咁但係之後佢最高喺22年去到23年開始反彈，去到25年係由100蚊到升到最高係800蚊，接近800蚊，700幾蚊啦，好似係。即係足足由一間咁大嘅公司都可以升5至6倍，咁你就可以明白，當呢個 multiple 係收縮到一個唔合情理嘅地步，當佢翻去均值回歸係可以出現一個好強嘅升浪嘅嚇。係咪 ServiceNow 或者 Adobe 甚至 Intel 呢啲公司係咪得唔得咧？我唔知啊。咁但係冇所謂嘅，如果錯嘅你自己承受到10至20% 風險，咁你咪唔明白 ？OK， 你自己做，你自己大概明白自己買緊乜嘢，好過你。現在追一個已經喺浪頂，譬如好似呢個 memory 啊，係嘛？即係佢已經升咗40幾50倍，係嘛？再要升到50% 嘅難度高唔高咧？你自己諗啦。我自己諗嘅就係、當如果你向下嘅風險係遠遠高過你向上嘅，咁你就要深思究竟呢個值博率高唔夠高，係嘛？咁今日咧就分享咗2個 topic 咧，就係半導體同埋呢個 software 公司。如果大家中意細沙嘅分享嘅話，可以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我哋下一條片再見。